10零萬嘅首期就可以買一間全新嘅4房2衛單位啦。我哋呢個單位係萬象郡一期嘅，咁佢係南向嘅陽台，睇到正呢個花園景觀嘅同埋泳池景觀嘅。佢係一個中低層單位，呢個景更接地氣嘅。睇下呢個開間咧係去到3.8米嘅親客廳連貫，4房2衛都係一個改善型嘅單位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嘅，仲贈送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。呢個位置咧，咁後期有啲業主咧就將個廚房擴展出呢度，咁嘅廚房就更大啦。因為呢邊咧有窗都可以形成一個對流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可以講，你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，唔使搞裝修嘅，你買翻自己個家私同埋電器啲嘢。咁咧呢邊咧就係生活區啦，洗手間夠細大嘅。呢間兒童房咧，咁佢有7個平方嘅，後期可以做個榻榻米。客房咧接近13個平方嘅，方方正正，都係喺南邊嘅呢兩個客房，係睇翻花園景觀嘅。咁我哋嘅主陽房呢邊咧最有優勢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，呢個空間咧係夠細大嘅，非常之舒服。仲睇下呢個擺翻大床，仲有超級位置俾我哋大衣櫃嘅。咁呢邊咧接近3個平方嘅窗台啦，睇到哇！出邊呢個景觀非常之舒服嘅，其實非常之有眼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位於萬象郡一期啦，咁呢邊嘅配套成熟咗，因為佢峰匯一個商場咧已經開業咗啦。咁我哋買嘢食嘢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如果你要求唔高，你俾10零萬嘅一個首期，月供去到3800-39蚊咁樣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有興趣嘅話，你直接 call 斌仔過嚟現場度睇樓就 OK 噶啦。